球金融資訊精準分析，海外股市期貨外匯評論，國金交易所。主持陶國斌、潘碧雲。國際財金大勢，為你全面解構。咁今晚星期五啊，輪到阿陶國斌啊，匯豐金融控股啊，阿 Mark 喺度啊，今晚就有。咁就好快咧，先講講呢個美國嘅第一季嘅 GDP 先。咁因為咧佢就啱啱啊就出咗個數啊，咁主要咧就係呢個增長 2.2%。咁其實比之前嘅3% 咧，同埋市場啊預估嗰個數字咧，其實都爭咗少少嘅。咁就但係咧，姑勿論啊，咁叫做咧係今晚咧比較一個好嘅消息嚟㗎啦，因為比市場預估 2.5% 亦都爭咗啲㗎。咁因為咧佢琴晚啊出個 jobless claim 咧，其實爭咗啲㗎，因為新申領失業救濟金人數嘅數字咧係38萬8啊，咁就係多咗啲嘅。咁但係見到呢個道指期貨方面係升緊27點咧，13,187點啊。咁至於呢個道指期貨方面呢，雖然係升緊。琴晚呢個美股亦都做得唔錯，今晚呢見到呢個無論係歐洲市況，因為亞洲市況方面呢都係唔錯。雖然啊上證方面係輕輕跌第二日，咁但係跌穿咗2400，咁但係都唔係話認真差㗎。反而阿 Mark 呢就見到嗰個 GDP 呢嗰個數字啊 2.2% 呢，其實算收貨㗎啦，第一季嗰個數字。其實我諗我會覺得都 OK 嘅。其實如果佢快嘅時候咧，大家好多時唔好淨係睇個數字，淨係睇一個數字咯。你睇下成紮嘅現象啦。如果佢個增長嘅速度係真係好快嘅話咧，咁伴隨而嚟嘅可能有個通脹嘅壓力啊，或者其他嘅數據咧，佢要一齊控制，因為佢畢竟聯儲局係要做兩方面啊嘛。一方面係嗰個物價嘅穩定啦，另一方面係希望喺嗰個就業嗰方面係要控制得到啦。咁而家最近最熱嘅話題就係呢一兩日就係正正伯南克回應呢個 Paul Krugman，究竟應唔應該去用多少少嘅容許多少少呢個通脹，去令到個就業可以快少少嘅嗰個失業率可以下跌得快少少啊嘛。咁但係就呢個其實講起上嚟就係正正我哋上次我唔記得好似係2月份啦，應該我哋講過係有一篇NBER 嘅文咧，就提伯南克咧比較翻佢2003年之前同埋2003年打後咧佢個作風嘅，因為而家就係講緊咧 Paul Krugman 咧係指責啦。即係話呢個伯南克咧唔夠進取，即係唔容許用多少少嘅通脹咧，就去解決嗰個失業嘅問題。咁而家伯南克個講法就話，如果就係為咗嗰少少失業嗰個問題咧，而去即係容許嗰個物價係失控嘅話咧，對於央行嘅一個公信力咧係會好有影響。咁呢個就係即係近呢一兩日就最大嘅一個話題嚟嘅。因為坦白講，如果你係純粹睇啱啱出爐嘅即係嗰個議息聲明啊嗰啲咧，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啲報紙都幫你 copy 晒出嚟啦，成撇係即係對上嗰次 copy and paste 落嚟，即係照得嘅。係啊，差唔多一樣。係啦，即係大家報道知原來一樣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一樣係好正常，因為對於伯南克而家嚟講，佢最緊要嘅就係控制大家嘅期望，或者叫預期啦，唔好令大家再期望有好多嘅一啲刺激嘅方案。咁大家都唔期望嘅時候咧，咁啊個市況悶悶地，個經濟就慢慢俾佢復甦，咁個通脹又可以受到控制。咁而事實上而家唔係通縮，即係因為好多時有一個焦點就話點解你以前講日本嗰個，你會建議大家可以一路印銀紙，可以飛機裏邊派錢啊？咁但係而家伯南克講到明，而家都唔係通縮，而家係通脹啊嘛，同埋都係近我哋講緊嗰個2%嗰個目標喺度啊嘛。咁既然係咁，冇理由要好似Paul Krugman 所講或者其他人所批評佢嗰樣嘢啦。咁但係上次嗰篇文係幾值得睇嘅，因為咧好多人係淨係攞2000年以前伯南克嘅即係嗰個講話，即係作為教授嘅講話，同佢後尾甚至而家近年佢做咗聯儲局主席嘅作風啊，啲人係比較係 Professor Bernanke 同埋呢個 Chairman Bernanke 嘅分別啊嘛。咁但係我諗伯南克嘅講法其實都可以接受咯。當然即係佢為自己辯護啦，但係我睇翻晒成件事咁，所以如果之前大家有聽
嗰一集嘅，或者有睇翻嗰篇文，會覺得而家講個爭論嗰樣嘢，其實係好正常，即係一個背景資料嚟嘅。係，同埋其實阿 Bernanke 咧喺好早啊幾個月前嘅時候，亦都咧曾經喺啲公開場合度嘅，亦都再次重申咧，佢係唔會利用呢個通脹去減低嗰個失業率嘅壓力㗎。咁當然啦 ，Federal Reserve 佢其實有一個double mandate 嘅，咁佢係有兩個重要嘅責任喺度。第一咧就係控制個通脹，同埋第二咧就係就住嗰個就業市場方面呢，亦都係要做啲手腳嘅。咁其實呢，通常一個central bank 嘅角色呢，都係比較傾向係控制嗰個通脹噶啦。咁好少呢，即係喺嗰個就業市場方面呢，都要兼顧埋噶。即係包括ECB 啊，又或者係 BOJ 啊，咁其實都係集中個火力呢喺個 inflation 嗰度。咁但係呢，阿 Bernanke 嘅立場其實好清晰㗎。即使係呢 Paul Volcker 呢，其實之前尤其 Paul Volcker 添，佢嗰個論調呢係對嗰個通脹呢，佢係直頭形容係猛虎嚟㗎，即係唔可以俾佢呢有一個即係輕輕少少上升，你諗都唔好諗，因為佢係好快燃燒㗎。即係如果你一俾佢去咗個通脹呢，一 start 咗呢，其實好快呢就嘭嘭聲，你想撳都撳佢唔低㗎。呢個雪卡福就更加啦，因為佢當其時做聯儲局主席嘅時候，就係要控制通脹嘛。係咁，所以佢嗰個經驗就當然係一定係要撳嗰個通脹啦。咁但係大家點解會對於伯南克有個可能叫做係唔係幾實際嘅期望，就係因為佢之前俾大家形象咧，佢研究大蕭條，佢講過萬一有咩事咪派呢個即係直升機係咁派啲錢落去，即係當講笑咁講啦。係咁然之後喺評論日本嘅通脹，而家即係以前當其時講係lost decade 啦，後尾就係 lost 兩個 decade 啦。係啊，咁當其時個評論就話點解日本央行唔即係積極啲去做一啲放寬個銀根嗰樣嘢咧？咁而家大家就拿住呢一點啊！你當其時講到咁實實似，咁點解而家唔係咁咧？咁其實咧呢一度有好多值得深究嘅議題啊！咁等間休息翻嚟嘅時候咧，要阿 Mark 繼續講下。環球金融資訊精準分析，海外股市期貨外匯評論，國金交易所。主持陶國斌、潘碧雲，國際財金大勢，為你全面解構。嗱，咁講開呢個通脹同呢個就業市場啦，其實咧，我想翻兜少少啊。其實兩者之間嘅關係點樣可以谷高個通脹，然後可以創造就業先？嗱，嚴格嚟講就唔係即係咁直接係谷高個通脹去創造就業嘅。咁只不過係以往咧，我哋睇翻啲統計數據咧，就好似你可以畫到條斜斜地嘅曲線出嚟啦。咁大致上咧，呢個通脹率咧同呢個失業率咧係有一個反向嘅關係。咁經濟上邊咧就叫呢個叫菲利普曲線嘅。咁即係呢個聽咗就算啦嚇，個名就咁。但係個意思咧就係如果我哋對於個央行嚟講，我嘗試容許多少少通脹咧，咁變相嚟講就可以幫個失業咧減輕少少。咁兩者有個取捨嘅關係，大致上係咁樣。咁但係實際上係唔係真係咁容易咧？同埋你頭先提過雪卡福啦，即係 Paul Volcker 嗰度咧，就正係之前佢有一段年代咧，講係70年代咧，美國係出現一個所謂 stagflation 啦，就係呢個滯脹。滯脹就啱啱好咧，就係對於頭先講嗰種菲利普曲線，可以大家遊走於呢條曲線係對於央行嚟講好似好爽嘅一個取捨咧，就一個反證嚟嘅。因為一方面個經濟又衰退，失業率又坐唔到落去，但係另一方面通脹咧就惡性咁樣飆高，咁咪正話俾大家聽，唔係你想象得咁容易咯。咁事實上後尾要收拾嗰個殘局嗰陣時咧，個 Paul Volcker 都幾多功夫要做咗嘅。咁事實上我哋諗一諗咧，個道理其實好簡單啫。假設透過容許個通脹高少少，咁短期嚟講短期你可以試下設想，即係簡單，即係當然唔係好完整，唔係好繁複啊，因為有太多個 variable， 太多個變數喺度啦。嘗試簡單去理解咧，就係假設某啲工人，佢望到而家咧個工資高咗啦，咁佢願意做多啲嘢，係啊。咁但係問題咧，嗰個係一個名義嘅工資，
即係通脹咗工資，但係佢最初唔知係由於通脹令到佢工資高咗嘅，佢淨係知你加咗佢人工。但係假設佢唔知而家呢個同一時期或者之前嗰個時期佢先知，而家呢一期佢唔知嘅，咁佢俾你呃咗，佢真係努力做咗嘢啦。咁相對嚟講咧，就整體個生產力啊會有唔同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到下一期會知噶啦嘛。而你持續地做呢個咁動作，持續地容許一個高通脹咧，佢哋就唔會咁容易俾你呃嘅。呢個所謂即係嗰個理性預期嘅問題喺度啦。咁相對嚟講，呢個亦都係70年代開始即係興起嘅一個思想啦，即係關於理性預期嗰方面嘅預計，即係嗰個研究啦。咁就成紮嘅學術思想咧，就正好喺一個即係經濟嘅困境裏邊咧，就湧現咗出嚟。咁對於我哋而家再去讀啊，或者再研究嗰時呢啲有關係。咁所以而家講翻譬如好似伯南克個情況咧，你講得好好啊，即係佢有兩個任務。咁但係其實對於央行嚟講咧，原則上集中啲去睇通脹嗰個咧係比較簡單啲，控制嗰個貨幣供應嘅增長啊，或者控制整體嗰個市場上邊嘅銀根啊，呢啲係相對嚟講容易啲。咁有啲情況之下咧，可能對於失業嗰方面咧，其實就唔應該話太大嘅即係一個關注。咁但係話雖如此啦，如果你話調翻轉頭，對於政客嚟講，咁梗係失業嗰個係影響佢哋嘅選票多啲啦。係啊，咁所以又唔可能唔施壓咯。咁所以對於伯南克嚟講，佢一方面要佢自己形容咧，就係經濟係一啲咩咧？就好似個車一路係咁向前推進緊 engine 開緊，而家你要去修理佢，你唔可以 stop 咗佢，你要咁樣修理佢。咁所以係好艱難嘅一件事。咁就算係有啲評論家或者係有啲專欄作家咧，睇翻Paul Krugman 嗰段說話咧，都會覺得你匿喺個冷氣房嗰度，梗係容易啦，寫篇文去 New York Times， 但係即係真係做嗰個咧，應酬咁多壓力咧，其實真係唔容易㗎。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即係相對阿 Bernanke 咧，佢仍然集中佢嘅火力都係喺翻個 inflation 嗰度。咁事實上點解要即係點解要喺嗰個通脹嗰度咁介意咧？係因為如果我今次因為政治理由或者其他理由，即係你梗有理由㗎。你話而家係百年未必一遇嘅金融海嘯，而家係因為我要大選，而家係blah blah blah，任何理由都好，而去容許一個高啲嘅通脹咧，咁外間就會覺得咧，央行嗰個控制通脹嘅能力咧係成疑。咁嗰個可信性低咗之後咧，你下次你要再做，我哋永遠要諗下一步，即係你今次又失信於人，下次又失信於人，跟住就冇人信㗎啦。到央行真係要用呢啲咁嘅貨幣嘅政策去再去調控嘅時候咧，真係要去做嘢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啦。所以好艱難先至建立咗嘅嗰種可信性或者叫做係嗰個公信力咧，唔應該咁容易因為一啲政治理由啊，或者短期嘅好少嘅輕微嘅一啲好處咧，而去犧牲咗。咁其實唔係即係普通人啊，甚至啱見到譬如 Lawrence Mayer， 即係嗰個以前喺聯儲局做過幾年啦，咁曾經做過幾年，後尾出一本書叫做 A Term at the Fed，即係講即係喺聯儲局做咗一個任期嘅嗰個經歷嘅，咁佢寫得出嚟。呢個作者都同意伯南克嘅睇法，就唔係Paul Krugman 講得咁容易咁簡單嘅。係啊，同埋其實聯儲局咧，佢定咗呢個1% 嘅通脹預期咧，其實亦都係希望可以提高呢個聯儲局個透明度，因為佢之前係冇呢個 target 喺度㗎。而家係越嚟越對於嗰個貨幣政策咧，係希望就一個透明度高啲。由以前呢，呢個格林斯潘年代去到而家呢個伯南克嘅年代咧，係好大嘅分別。事實上上次我哋嗰集咧略提過啦，咁就係開始大家比較一下嘅時候咧，就會發覺咧喺格林斯潘時代咧，其實係類似一個獨裁者，佢一個好似好 close 嘅一個。我唔知 fraternity 係點樣譯啦，即係好似啲兄弟會啊，或者大家一堆咧係自己有，簡單即係俗啲講自己有嘅，咁基本上阿大話得就得噶啦，其他就附和就 OK。正正係因為喺一個咁嘅環境底下，當時伯南克入咗去一個咁嘅圈子，咁當然佢嘅專業嘅知識仍然有喺度啦，佢判斷又喺度啦，但係佢受到佢喺exactly 係2003，頭先我哋之前提過下咧，就睇咗。某個作者應該叫做某個佢哋其他嗰啲 technical 嘅即係技術官僚咧，叫 Reinhardt， 佢寫咗嘅某啲報告咧，咁佢信服嘅，同埋亦都喺當其時嘅環境裏邊咧，
似乎佢又冇乜特別嘅理由咧，即係去反對嘅時候咧，佢就接受咗嗰套意見，而嗰套意見咧，某程度上同佢2000年之前即係作為一個教授啊，同即係講呢個日本 BOJ 嗰陣時嗰啲評論咧係有分別嘅，即係呢篇文就我哋上次提過嗰篇文啦。咁一路由2003年到而家。甚至佢上咗任之後，到佢接手去做啊，甚至係到而家呢一刻咧，基本上佢都係沿用翻2003年嗰一套嘅。咁所以啲人如果要質疑佢咧，就應該係要細心諗下點解佢喺2003年會有個咁明顯轉折。即係事實上，我上次講過嗰篇文咧，係已經係 document 咗好多證據係真係有轉變。但係之後就冇轉變過啦，即係03年轉咗一次之後就冇轉啦。好啦，咁跟住如果個問題就話佢轉得啱唔啱咧，或者當其時講嘅嘢係關於啲咩咧？就 exactly 係關於咧喺一個零息嘅時代，或者係接近零息嘅時候咧，要點樣去處理成個貨幣政策咧？究竟我哋可以做嘅有啲乜嘢？咁甚至係牽涉到而家講緊嗰個扭曲操作啊嗰啲啦，又或者係我哋要控制大家或者管理大家嘅期望等等咧，呢啲都基本上喺晒度，甚至講 quantitative easing 啊嗰啲咧，都喺晒嗰個 framework 裏邊嘅。咁所以而家即係某程度上，即係 Paul Krugman 講嘅嗰種嘅諗法咧，就唔係 exactly 而家伯南克面對嘅處境嚟嘅，即係佢唔係真係完全針對伯南克講緊嘅處境，所以就即係佢可能係當個稻草人咁樣寫落去，咁其實就冇乜意思嘅。坦白講，同埋有啲講法就係 Paul Krugman 其實某程度上都係有啲政治取態嘅。佢係好明顯，事實上佢喺好多嘅問題嗱，當然佢作為一個經濟學者啦，或者係叫做理論家啦，經濟理論家，佢個成就好大嘅。佢做economic model， 所謂即係經濟模型去解釋唔同嘅現象咧，係好新奇有趣嘅。譬如講國際貿易上邊，大家研究即係例如一上兩個地方，即係我有嘅嘢，你冇嘅嘢，咁我哋大家交換，咁國際貿易啦，係咪？或者個成本嗰個相對競爭相對優勢有唔同啦。咁但係咧喺Paul Krugman 嘅發現底下，發覺咧原來好多都係啲先進國家，大家嗰個條件係差唔多嘅時候。點解我哋會交換翻啲大家差唔多嘅嘢咧？就唔係話純粹互通有冇咁，呢啲又會講到啦，又或者係講一啲即係唔係想像中競爭咁大嘅市場係點咧？即係呢啲佢係講得好好，甚至後尾講翻呢個金融危機啦，佢又有研究過啦，或者係研究即係其實有時佢係 call 人哋嘅，譬如 call 一啲研究咧比較香港啊。東亞其他嗰啲好多地區咧，佢哋嗰個增長究竟係一個所謂東亞嘅奇蹟咧，定係只不過係勒緊褲頭啊，增加多啲人力啊，增加多啲 saving 啊呢啲咁嘅情況。咁佢係 call 咗好多，譬如好似 Alan Young 嗰啲研究出嚟，但係就佢寫得好，佢英文真係好，佢因為佢以前係我冇記錯，佢最初係讀 Yale 嘅，係讀英文嘅，後尾就轉咗去。讀經濟咁，即係個成就亦都好大啦。咁攞埋諾貝爾獎啦。咁但係你頭先講嗰樣嘢咧，係行內都公認嘅。事實上，大家對於佢嗰個政治立場啊，或者政治影響咗寫文咧，係有啲微言。即係佢作為經濟學家 OK，但係如果係純粹係因為政治去 compromise 咗佢去寫一啲經濟分析咧，其實就即係有點而那個，有啲瑕疵啊，係有點而那個咧，就兩睇啦。不過如果佢唔係咁樣寫咧，又未必係咁容易出位啦。係咪用嗰個字叫出位咯？係會有咁情況，可以咁講。以前曾經譬如有啲好popular 嘅 column 嘅，譬如好似當其時係弗里曼同 Paul Samuelson 都寫嘅，咁但係。即係針鋒相對啦，但係就唔似係而家 Paul Krugman 嗰種。Paul Krugman 嘅 style 咯，佢自己嘅 style 都幾明顯㗎啦。佢真係佢講貿易嗰啲或者針對中國內地啊嗰啲都講好多㗎。咁而家道指期貨啊升緊20點啊，13,180啊。咁睇下佢今晚呢個出咗 GDP 第一季2.2% 嘅增長咧，睇下對美股啊等間開市嘅時候嘅影響係點啦。8環球金融資訊精準分析，海外股市期貨外匯評論，國金交易所。主持陶國斌、潘碧雲。國際財金大勢，為你全面解構。由呢個學者口舌之爭咧，跟住然後到呢個學者嘅研究咧，其實阿 Mark 提出咗
有啲部分嘅研究咧，其實都幾有趣嘅。咁包括咧，原來有好多個學者咧，即係又或者係唔同嘅研究嘅時候咧，佢哋會做唔係話我哋一般人咧想像嗰啲所謂嘅 business model 啊，又或者經濟嘅環境啊，佢哋可以做到好細緻嘅喎，唔止係種族歧視嘅分野。佢阿 Mark 咧就話直情係提到咧，有一啲係特別係做咗一啲女性同埋男性啊之間有一啲嘅研究嘅喎，係啊，即係而家啲人唔係好興講剩女啊嗰啲咁嘅，咁但係即係流於可能即係你中意定係唔中意即係嗰啲啦。咁但係如果係即係探討個社會上邊，我當即係婚姻你可以當係一個市場，即係男女嘅 match 咁樣去計咧，其實都有好多研究，同埋我就啱啱出嚟。即係數碼台之前啦，咁我就碌一碌個電腦，我即係成日都睇之前講過嗰個 NBER 嗰個網站啦，咁就睇到咁有篇咧就講所謂為咗競爭貨嗰個地位啊，同埋嗰個樓價嘅關係，咁呢個就係咩意思咧？就講起上嚟咧，就頭先我點解講起即係呢個學者係嘛？我頭先講起學者，咁學者咧，我哋覺得其實好多時佢人工都差唔多㗎啦。咁就算你中咗諾貝爾獎都係100萬啫。咁再加埋，就算再好啲，你可能本 textbook 好賣啲，好似 Paul Samuelson 啊或者 Paul Krugman 嗰啲好賣嘅。咁都係有限錢啫，可能都係幾千萬啦。咁就唔會爭好遠嘅。即係同埋你做得學者，可能咧。文無第一，武無第二，你係要爭個名。我就係要係第一個出呢啲嘢，我第一個要發表呢啲嘢，咁即係一件咁事，同埋我要啱。前無古人。係啦，佢一種咁嘅心態。咁我哋講起，其實好多時係爭嗰啲地位係同身邊啲人去爭，佢唔係即係同啲無厘啦位嘅人爭，佢係同身邊 neighborhood。嗰啲人咧去爭嗰個地位嘅，去比較，咁呢種心態咧就人人都有嘅。即係如果我哋睇翻，譬如 William James 咧，即係講翻即係個實用主義嗰個創始人咧，講翻其實人咧好多程度都有呢種心態，其實都係可能某程度上我哋即係簡單啲去理解，可能都係同自卑心啊，或者係即係同大家個比較去有關啦。咁上次咪同大家提過有個作者叫 Robert Frank 咧，就講大家為咗要競爭。去譬如入名校，一早要鋪定路，跟住要買嗰個區，咁好多呢啲咁嘅講法啊嘛。咁就咁啱就係我頭先講呢篇文咧 exactly 就係用佢呢個 model 嘅。咁講啲咩就話，如果我哋想像咧買樓咧，其實好多時買樓當然一方面可以有一個資產啦，我哋講投資講資產啦。另一個就可能係消費啦，你住得好啲，自己開心啲。但係仲有一個 dimension 嘅，就係我買樓咧係要 show 俾人睇。我有本事，我係要 show 俾人睇咧。我地位同人唔同，起碼你係同你側邊嗰個 neighborhood 唔同，你唔係無情情同一個另一個級數嘅人去比嘅，又唔會同差好多嘅人去比。咁要驗證呢個講法咧，其實係有啲難度，因為樓價佢嗰個影響佢供求嘅關係係好多。咁我哋要做個統計研究咧，就唔容易。尤其是譬如好似美國咁樣咧。如果係唔同地區嘅樓咧，佢可以有唔同嘅，因為佢唔同地區嘅樓，佢抽嘅嗰個稅咧係可能有唔同，而抽到嗰個稅唔同咧 contribute 翻去翻嗰個區域嘅學校啊或者公共嘅服務咧，嗰個比例又唔同，咁所以咧就好難去驗證。咁有啲學者就頭先我講過，我啱睇到篇文咧，就係4月份啊，即係新鮮滾熱辣，就喺嗰個美國嗰個國家經濟研究局咧就出咗篇文，咁有2個應該係。睇名應該2、3個咧都係其實大陸嘅即係內地嘅嗰個姓氏嗰啲名應該係內地人啦。咁佢就點樣做咧？佢就話佢哋設想，如果呢啲 housing 啊呢啲房地產個價格咧真係同一啲 show off 即係同即係地位有關嘅咁樣咧，咁我不如咧就喺內地咧做一個研究，一個實證研究就係點咧？佢喺內地我哋知道啦，因為喺中國有一個所謂一孩政策噶嘛，同埋即係。自從有咗一孩政策同埋即係經濟增長得咁快之後咧，其實嗰個生育咧或者係嗰個男女嘅比例咧可以係好極端嘅。係啊，咁正因為咁極端咧，就對於研究經濟嘅人咧有個好處，因為我哋原則上咧研究經濟就唔能夠好似自然科學咁樣咧有個控制實驗噶嘛，你控制唔到啊，社會裏邊控制唔到，你唔可以焗住佢喺度噶嘛。咁但係既然佢已經有一個咁 contrast 得咁大嘅分別喺度咧，咁我哋可以研究即係話。如果個地方個男女比例，即係男對女嘅嗰個數目咧個比例好細，同埋男對女嘅比例好大咧，個分別係點？咁而家最終佢哋研究咗出嚟咧，就係男對女嘅比例咧，真係高嘅話咧，咁當其時喺即係個樓價嗰方面咧，起碼有30至48%嗰
嗰個情況咧係可以被解釋得到嘅，即係話樓價咧唔係純粹係因為地嘅問題，唔係純粹係因為個租值嘅問題，唔係純粹因為愛嚟消費嘅問題，而係可能係因為我要買到層樓，然之後喺個市場上面吸引異性，吸引個配偶去同我結婚，即係呢個係 for 男性吸引女性去計啦，因為佢 sex ratio 係即係講緊係男多過女好多嘅，即係正常嚟講咧，就如果純粹係睇即係大自然界咧，咁其實即係佢入邊有啲數字咧，譬如係100幾對100嘅，咁但係中國嘅情況咧，因為有嗰個一孩政策嘅關係咧，就好多有意無意地咧，好多女嬰咧係一早已經係夭折咗或者係即係整死咗啦。咁當其時就個比例就變咗係110幾對100。咁我哋就研究，即係唔係我哋，即係講緊呢篇文個研究就話，起碼有3成幾至4成咧，樓價嗰種上升嗰個成分咧，係因為呢一種咁嘅 status competition，為咗要競爭，為咗要求偶嘅一個咁嘅行為咯。咁所以其實呢個文嘅最嬲尾都同大家講，其實可以研究下㗎。東亞地區包括香港，佢入邊有提，都可能有啲咁情況。咁我哋諗下香港嗰種樓價咧，咁我覺得都有啲關係，因為佢個意思係話咩咧？香港少啲喎，香港係女多男少。以前咯，我諗係以前咯。咁但係我唔知啊，我一講到香港我就可能要 stop 㗎啦。係點解？咁你有男性聽眾，有女性聽眾，咁我講第二個地方就好啲咯。係，但係講香港就即係大家自己去諗一諗啦，對號入座咯。我就突然間諗起咧，大自然界咧，其實係遊鼠咧，啲男性遊鼠咧就發揮佢嘅臭味當魅力嘅，係去吸引啲唔同嘅生物都有類似情況。你孔雀就開屏啦，係嘛？即係好多有啲係要個顏色，有啲係個叫聲。但好多都唔知原來孔雀開屏嗰個其實係男孔雀嚟嘅喎，男孔雀女孔雀嚟喎，佢係為咗開屏去吸引佢。異性嘅喎係啊，同埋有啲好多嗰個生物上面佢係要 show 俾你睇佢嗰個健康啊嘛，佢個 fertility 可以生育嘅能力啊，可以嗰個咁成個後代個 offspring 咧，genetically 喺嗰個遺傳上邊係容易健康嘅，即係要好多呢啲嘅。其實睇生物好有趣。咁講真，經濟同生物都有關係嘅。係，但係而家人類即係如果歸納做係動物嘅時候咧，咁正就係調轉咗啦。因為如果喺大自然界嘅動物咧，其實係男性嘗試去吸引呢個異性噶嘛，男性吸引女性，人係調轉咯。但係人係咩？唔係咩？人係唔係咁？兩方面啦，兩方面啦。但係其實我覺得整體上面都仍然係你頭先佢個講法正就係。男性要喺個社會上邊爭取某一個地位，咁最好嘅一個 symbol 可能就係買到某啲樓，而呢啲樓咧係唔等使嘅，即係不必要地大，不必要地豪華嗰種，然之後就話俾你聽，我花得起。而佢背後有一個講法就係話，因為大家都去爭啊，咁所以有一個唔好處，對個社會嚟講咧，有個資源嘅浪費。呢個咧就之前我提過 Robert Frank 嗰本書都有提過，係咩回事咧？就好似啲軍備競賽咁，你有100個核彈。我要120個，跟住我要140個，跟住其實咧大家都唔用嘅，咁就其實就係即係啲嘢就嘥咗。原則上嗰啲資源用喺做核彈嗰啲咧，愛嚟做其他嘅消費品或者投資品，可能嚇人㗎嘛。梗係係啦，咁又或者調翻轉啦，我唔好講到軍備咁恐怖啦。咁我哋譬如講一個簡單嘅例子，假如喺個演唱會，我有時去聽，我下個禮拜去聽太極演唱會啊，即係希望一陣可以播到太極嘅歌啦。係啊，等間係咪差唔多啊？我搭9嘅時候係啊，差唔多。轉頭再講，即係個軍備競賽嗰個分析，可能即係會合適啲啊。係，你先講呢個你下個禮拜去聽演唱會啊嘛。係頭先嗰隻就唔係太極，頭先啱之前播嗰隻係鄭中基嘅有種，咁就幾好嘅，我覺得就即係好正面，好開朗嘅，即係聽落去就好開心。一陣嗰隻咧就係太極嘅，係咪可以揾得到啊？一切為何揾到 ？OK， 一切為何？我下個禮拜聽太極演唱會啦。所以點解想先播咗先嘅？係啊，冇錯。但係其實即係話阿 Mark 咧播嗰首鄭中基嘅有種咧，其實係因為提到佢太太開車嘅時候咧，就好中意播住嗰首歌。其實我都中意聽，因為佢個。佢播嗰啲音樂咧有好多隻嘅，咁我就比較中意呢隻，佢都好中意呢隻，咁同埋覺得個歌詞啊，成個氣氛啊，好開心嘅，好開心。即係你因為好多流行曲係即係傷春悲秋啊，即係明明冇咁受就變咁受，即係但係呢隻完全唔係。你同阿黃國英都係好中意破老婆，中意聽嗰啲歌啊。
球金融資訊精準分析，海外股市期貨外匯評論，國金交易所。主持陶國斌、潘碧雲。國際財金大勢，為你全面解構。其實呢個節目就好 open 嘅，因為其實我自己預設咗有幾樣嘢係想講，咁但係我覺得阿媽嗰幾個題目呢就仲有趣，咁包括其中一個啊，其實佢提出咗兩樣嘢㗎，咁就其中之一呢就係佢呢就喺另外一個媒介度呢亦都係寫過呢個題目，咁佢覺得都應該係值得攞出嚟討論下㗎，咁包括就係而家呢個舉個例子呢，就係港股而家嘅成交相當低迷啊，咁其實呢，我一路都覺得個市場呢好似喺度想等緊有一啲嘢發生，咁但係又未發生，咁但係呢個題目呢，我哋稍後嘅時候呢，就吊呢個聽眾嘅癮，稍後嘅時候先講。軍備嗰個係啦，咁但係呢，嗱嗰個軍備嘅問題未答啦，跟住然後呢，阿 Mark 仲開咗另外一個題目，就係佢做咗好多功課，印咗好多嘅Economist 啦寫嘅文章啊，咁包括呢就係講呢個 Microsoft 㗎，咁呢個呢，亦都要容後喺呢個佢講呢個市場等緊乜之前呢就會講，但係先講咗呢個軍事競賽。軍備嗰度我快講啦，因為我希望即係所有嘢大家都聽到啦。咁軍備嗰度頭先咪話，如果大家都生產軍備靠客。咁最終咧又冇用嘅，而啲嘢就擺喺度就睇嘅。咁同樣一啲例子係咩咧？當大家頭先講演唱會啊，我講演唱會，咁去演唱會咧，如果大家都好規矩，即係當然其實規矩唔一定好，因為你去啲搖滾樂演唱會，大家 suppose 尤其是有啲企位冇得坐嗰啲咧，就應該要大家係有企咁。但係我啲就慘啦，即係人哋個個企晒喺度，咁啲高佬企晒喺度，我睇唔到啦。咁個問題就話。如果大家好規矩，個個都坐喺度咧，正常嗰啲場地安排到咧，咁應該大部分人都睇到嘅。但係如果有啲前排開始企咧，咁你後排嗰啲被逼要企啦，跟住到再後排嗰啲要企啦，大家都一齊企嗰時咧，其實大家睇到嘅 view 同原初係一樣嘅，所以就唔會好咗。咁所以嗰個推論就係咩咧？如果大家一開始有個 coordination 係大家都唔企嘅話咧，咁就簡單好多啦。同樣地，如果我哋大家都唔做呢種軍備競賽啊，或者叫 positional 嗰種 competition， 或者叫嗰個身份嗰個競爭咧，頭先講嗰種 status 啊，嗰種社會地位嗰種競爭咧，可能慳翻嗰啲資源做其他嘢會比較好。咁但係你係咪咁容易氹到佢去做咧？因為你講嘅就係個 coordination 有冇情情，你話要 coordinate，我中意咁樣吸引咗異性啊，或者我中意咁樣去睇演唱會啊，我中意咁樣有啲軍備嘅客人，你好難 coordinate得到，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咁呢個大家思考下，因為好多時喺社會上見到好多呢啲嘢嘅。咁呢個係 refer 翻咧，其實阿媽喺早幾集嘅時候曾經提過一樣嘢啊，因為我哋講到呢個歐洲咧，有好多嘅國家都中意 hea，咁佢提到咧，其實如果冇 hea 呢一樣嘢咧，其實好難孕育到一啲咧係由 hea 而產生嘅，例如藝術啊，因為的而且個藝術咧，又或者有好多嘅研究咧，係需要花大量嘅時間去淨係睇啫。佢淨係可能就咁坐喺度，真係淨係睇爆鬥嘅啫，可能即係你以為佢乜都冇做？係我記得就係羅素嗰篇文講到，即係嗰叫做閒散眾啊，即係 in place of idleness 咧，就係咁你個社會個文化個 culture 係要有啲咁嘅咁得閒嘅階層喺度，即係你當係 leisure class 又好咩都好啦。先至可以慢慢即係食飽無憂米，諗下哲學啊，諗下文學藝術啊嗰樣嘢。但係你又諗下，可能喺歐洲呢啲咁 hea 嘅人，佢咁嘅社會福利嘅制度嗰樣嘢都好啦，佢就會造就某啲文化出嚟咯。而喺香港你係唔可能想像得到有嘅，大家咁趕咁嗱，我而家開始講嘢都快啦。係我比起之前嗰集嚟咧就快咗好多，因為之前嗰集咧我啱啱喺英國翻嚟。就慢啲嘅，係而家我就完全又回復翻嚟啦，又係香港人嗰種咁快，即係我諗就係其實唔一定好事，但係個意思係話咧，你頭先講個情況係，即係大家要有一個文化，有個場地，同樣地你話要競爭，即係可能歐洲人或者係有嗰種文化嘅人咧，可能佢就唔係咁樣去爭個 status，佢可能真係要有種涵養啊，或者佢行出嚟，佢係要有某種文化，佢不屑於同你爭，即係某啲即係好膚淺嘅嘢，咁但係我哋就爭先恐後得好緊要，咁所以就即係大家可以諗下，即係從文化角度啦，即係大家可以點，但係即係呢個就大家中意投資就另計啦，即係呢個後話啦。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睇下呢個法國雕塑家
羅德啊，佢個雕塑咧 The Thinker 係啊。阿 Mark 咧喺我未講之前已經即刻做嗰個 The Thinker。上次去巴黎就係見到呢個。係啊，咁其實好值得反省嘅呢樣嘢，因為我哋成日喺度鬧歐洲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的而且確係孕育咗好多嘅呢個哲學家啦、藝術家啦。咁藝術家其實好多細分嘅，即係唔係我哋所見到嘅，好似 Michelangelo 咁，佢乜都識嘅；又或者呢個達爾文又係乜都識嘅；又或者呢個 Da Vinci 又係乜都識嘅。咁其實咧因為佢哋唔係淨係雕塑家，唔係淨係畫家，咁佢哋係好多唔同形式嘅藝術咧，係可以表達到出嚟嘅，表達到嗰個美感出嚟。唔單止藝術，嗱有啲人覺得，我使咩美啫？美值幾多錢啫？咁，但係講到最終啊，如果你話好啦，同你投資有關啦，即係大家中意講錢投資有關，都係可能有啲冇乜用嘅嘢去演變出嚟嘅。譬如我講而家講期權嗰啲 option pricing model 嗰啲定價嗰啲模式，其實佢拆穿咗，只不過係物理學上邊個 heat equation 係一條 differential equation 嗰個微分方程。咁最初研究呢嘢，即係當然後尾就去到70年代有 Black-Scholes，而家我哋做嗰啲 model 啦。但係最初研究關於呢啲pricing model 啊、財務嗰啲，可能係其中一個就係愛因斯坦講嗰個布朗運動。我哋讀中學嗰陣時講嗰啲呢，啲粒子喺度撞嚟撞去嗰啲。咁再有一啲係即係可能係一啲咁嘅叫做我哋睇落好似冇乜用嘅嘢去做到出嚟嘅。甚至而家我哋講有啲嘢，我哋啲電腦咧要去做密碼，要解密或者係要上密碼嗰啲咧，加密嗰啲咧，其實係同我哋最初研究嗰啲質數，即係2357嗰啲咧係有關，即係冇用嘅。最初係完全冇用，都好多呢啲咁嘅。所以就我覺得大家如果公道啲講句，即係唔好淨係諗住下下要 apply 咯，即係要將嗰個時間咧擺啲落去啲冇乜用嘅嘢、抽象嘅嘢，或者係即係你諗完之後唔係直接見到效果嘅嘢。事實上對於個社會嚟講更加需要。如果我哋所有嘅學科一定要即刻要 apply 得到，即刻我哋要即刻要整到車，即刻要做到美容，即係而家嗰啲課程嗰啲取向咧，咁其實咧係唔好嘅。坦白講真係唔好，因為你好短視。好短視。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要成個社會好咧，要有相當嘅時間係俾大家讀啲詩詞歌賦啊，做下藝術啊，讀下啲冇用嘅，可能你覺得啲數學啊，或者啲純粹好抽象嘅邏輯啊，呢啲其實我覺得全部都有佢嘅價值。如果你想即係將來嗰個 social capital 成個社會資本可以膨脹得快咧，就更加要做多呢啲嘢。因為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回歸自然嘅，無論係科學啊、藝術啊，其實都係叫我哋咧反思翻啦，去回歸翻啊，我哋自己本來應有嘅嘢嘅。即係因為我哋而家係越嚟越少噶啦。呢個講法好深啊，但係又好啱啊！我覺得係點，即係回歸翻去自然都不單止重要，係我哋本來已經有嘢，甚至嗱，聽日佛誕啦。其實好多時我哋講即係佛經啊各樣嘢咧，我哋唔係向外邊求啦，係睇翻自己。即係其實啲嘢咧，我哋同個世界或者同一個即係成個宇宙，有啲人係講上帝啦，有啲人可能係講即係其他嘅造物主啦，或者有啲係覺得冇造物主，但係你同個宇宙講天人合一嗰啲都好啦。唔講得太遠咧，其實佢哋都係要講翻係其實嗰啲嘢我哋本身已經有，即係譬如良知啊，或者係其他嘢，我哋本身對個真理嘅諗法啦，好多嘢我哋自己有，從嗰度去講，而唔係一味向外求人哋俾個標準。咁即係其實好多大嘅宗教或者哲學都，尤其是譬如我哋講佛教咧，就更加明顯佛學係講呢樣嘢啦嚇。即係譬如講禪宗啊，你睇心經啊嗰啲都係講好多嘢。大家可以趁聽日放個假期嘅時候，不妨就去感受下呢樣嘢，即係唔係淨係去參觀咯。我都會去參觀，咁但係唔係淨係參觀咯。同埋可以反思反省下啦。咁而家呢個美股啊，升緊24點啊，標普500指數咧就輕輕升1點嘅啫，1397點嘅。個金犀利啊，1663.9美元一盎司。環球金融資訊精準分析，海外股市期貨外匯評論，國金交易所。主持陶國斌、潘碧雲，國際財金大勢，為你全面解構。咁時間翻嚟啦，就要即刻俾交個波啊，俾阿 Mark 講下呢個經濟學者咧，其實攞咗 Microsoft 去做咗個 study 嘅喎，係。
係啊，咁啊，之前有一集咧，我好記得咧，就林家亨係咁就同大家講蘋果嘅歷史啊、科技啊嗰啲好熟噶，佢忍咗好耐唔講㗎，佢話時辰未到喎。佢好熟噶，咁所以就我嗰一集咁啱就係唔係聽 archive，係因為我記得嗰陣時係搭緊車，我就攞部 iPad 出嚟聽。係可以講下咧，就係佢嗰次咪講話蘋果或者係 Microsoft 咧，未同好多科技公司一樣咧，就唔派息噶嘛最初。事實上佢一路增長緊嘅時候，佢啲資金會再投翻落去研發啦，就多數都唔派息嘅。咁呢個咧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可以同大家分享？大家講投資咧，尤其是而家講蘋果啊、講科技股咧，呢個好特別嘅地方，因為通常我哋讀好粗淺啦，讀財務學嘅，譬如你讀 CFA 或者大學讀嗰啲財務學咧，都會教你咧個股價或者嗰個估值咧，其實係點樣做咧？就只不過係將未來嗰啲日子會產生嘅現金流派息又好啊，或者派其他嘢都好啦，將佢折現翻去做現值嘅。其實就一件咁簡單，即係好似啲未來你好有筆存款咁，未來派個利息俾你 discount 翻去現值咁解啫嘛。咁你將呢啲咁嘅現值加埋晒一齊，加到無窮盡。即係總之間公司有幾耐，你咪加到幾耐咯。咁就得到個現值。咁嗰個就 suppose 係大家講基本分析裏邊咧嗰個估值嚟㗎啦。係。咁好簡單啦，就好正常道理，即係由存款一路去到，甚至你講種棵樹都係啦。係啊。最初你棵樹未開始有果實，到有果實，咁啲果實 discount 翻去咁有個現值啦，係咪？咁嗰棵樹嘅價值我哋咪可以知道啦，係嘛？但係咧，對於科技股嚟講咧，有個麻煩嘅。就係因為佢嗰個增長嗰個 phrase 咧，係一定唔會派息嘅，差唔多肯定噶啦。咁既然唔派息咧，咁我哋頭先個 model 咧就好難搞。你點 discount 翻去咧？咁因為而家其實我哋做嗰啲所謂即係頭先講 CFA 啊或者財務學嗰啲咧，其中有個所謂 Golden Growth Model 咧，其實就係好依賴嗰個派息嗰個參數嘅。咁如果你冇咗咧，你點計啊？呢個就係個問題。咁大家靠估唔得噶嘛。咁我正咧就上次咪同大家講咗咧，我喺港大讀書咧有個教授咁，佢嗰次講嗰個即係我哋講嗰個係叫 Bernoulli Principle 啦，即係講啲即係流體嘅力學啊嗰類嘅問題啦咁樣。但係即係唔好扯喺佢嗰度住啦。咁佢教授咧就Joseph Wu 咧咁啊，同佢一個朋友 Anthony Herbst 咧就研究咗一樣嘢。就係咧，既然係咁難去做一個，即係如果你唔派息，我計唔到啊嘛。係啊，冇得計。咁但係我哋就可以把握一樣咩精髓咧？就係任何嘅行業或者任何大自然嘅現象，或者係頭先講嗰啲科技公司個發展過程咧，其實係好有個共通點嘅。就係佢最初增長係慢慢，好平嘅一條線。然之後去到有一個即係樽頸位過咗之後，過咗個 critical point 咧，佢就好快咁增長，好似即係好斜咁樣增長。然之後到一個階段咧，就佢會慢翻落嚟，就好似一個咧壓扁咗嘅 S 咁樣嗰個字，因為 S 呢個字咧就壓扁咗。咁呢個現象其實呢條曲線咧，如果大家讀中學咧，好多都會見過呢條曲線，因為尤其是講嗰個所謂漸近線嗰啲理論咧，就會見過啊。咁佢就係用緊呢套方法啦，就用一條咁嘅曲線咧，去模擬翻即係呢個微軟啊。因為當其時微軟就係佢寫呢篇文嗰時係講緊係2004年刊出啦。咁但係即係講緊當其時就未有蘋果呢啲咁鮮明嘅例子咧，就用咗微軟去做啦。咁事實上佢用呢條曲線去模擬，然之後去睇翻即係嗰個即係 predict 翻出嚟嗰個時間啱啱好咧，同微軟當其時個股價咧係非常接近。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即係呢篇都幾 technical， 因為佢係講緊呢啲即係啲幾多數學嘅，又有啲統計啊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深咧？唔係好深嘅啫。講緊嗰個理論就好淺，即係事實上呢個係好嘅科學就係咁，因為用啲好簡單嘅理論，你可以解釋好複雜嘅嘢，即係而唔係用好複雜嘅解釋好複雜嘅嘢啊嘛。咁呢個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你 email 俾我，或者你即係總之留個言啊，或者咩，我可以同大家再仔細講。因為如果喺即係
有排講講咧就未必係直接好似教書咁講，就唔係頭，但係即係有好多嘢，即係回應翻頭先咪講歐洲有好多啲文化咁，就其實可能啲人好懶惰、好閒散咁樣先研究得出嚟。事實上數學你最初你都唔知佢有咩用途嘅，係或者你講緊呢啲嗱呢個已經相對嚟講比較 apply 啲啦，即係應用嘅數學多少少啦。但係好多好抽象、好純粹嘅嘢，你唔知佢咩用嘅最初，但係就係要靠呢啲咯，就要靠呢啲啦。即係而家我哋講緊啲咩？火箭科學啊，或者好多其他嗰啲嘢，其實當然如果大家對於金融界嗰個運用數學或者運用科學嗰樣嘢去即係有啲認識嘅話咧，會知道咧，其實火箭科學唔係咁難嘅。係啊，其實最初係由數學咧慢慢一個個數字鬥出嚟。而家甚至有啲專門做嗰啲 financial engineering 嗰啲人咧，或者係做呢啲研究嘅人咧，對於呢個 term 唔係好中意，即係 rocket science 佢哋覺得好簡單，唔係好深嘅嘢，即係會覺得而家做緊嗰啲有啲，因為我最近睇嗰啲報道咧，喺英國有啲人咧係做嘗試啊，用好多 algorithm 啊，用好多即係模擬嘅嘢咧，用好大型嘅 computing 嘅個力量咧，去理解大家情緒嘅變化，理解股價嘅變化，好多呢啲咁其實係好有趣。咁當然即係大家即係我覺得好有趣啦，我唔知大家覺得有冇趣啦嚇。其實我自己有興趣，我曾幾何時咧係曾經讀過幾個月呢個 Applied Maths 嘅，咁但係嗰陣時就副修 Philo 㗎，咁但係後尾卒之 drop 咗啦，咁就等間先同阿 Mark 講啦。如果佢有興趣聽呢個故仔嘅話，咁但係我想 jump start 咧就係問，即係話你講嗰個paper 咧，其實到最後會唔會有一個研究咧係可以 predict 或者做一個將來嗰個股價 forecast？佢 exactly 就係instead of 即係佢唔用原初大家用慣嗰種將呢個股息去 discount 或者折現翻做現值嗰個方法，而係用一條咁嘅曲線。俾咗最初嘅參數，有一個適當嘅時間，咁跟住 predict 翻出嚟，咁個數字咧係同當其時個股價係接近嘅。咁所以我點解會提出嚟咧？就係回應翻阿 Simon Lam 啦，林家亨咧之前咪講即係蘋果啊或者其他嗰啲咧。而家呢個咪最好嘅時候咯。即係如果之前呢一個理論用落去微軟係 work 嘅，大家又可以用翻落去，因為開始派息啦嘛。係啊，開始派息。咁大家好多時你唔知究竟佢幾時先至升完或者幾時跌完。都可以多一個基本因素上面嘅考慮，而呢個基本因素咧就唔係一般大家讀 CFA 啊正常嗰啲分析員咧講緊嗰個基本因素，而係即係用一個另類嘅方法去計出嚟。咁大家有興趣你自己聯絡我啦，即係其實唔難做嘅，即係你聯絡我就好容易做，但係嗰個研究本身你可以諗到一個咁嘅idea 可以 apply 到落去，其實即係其實條曲線就大家都見過啊，係啊，即係個現象大家都知嘅，但係點解可以？佢仲要話係中學已經讀㗎啦，中學讀過，大家都有肯定見過㗎啦，條線就肯定見過啦。呢個就係阿 Mark 啦，佢唔會話個結果俾你知，你自己要做少少功課啊，自己要做得幾多嘅，其實係起碼要睇咗嗰份嘢啊，咁仲要係咧密麻麻嘅。好厚下，起碼都有4/4差唔多半寸厚啊！咁就而家先望呢個美股先係倒跌，而家跌緊5點嘅13,198點啊！標普500指數咧就跌緊3點1,393點，反而個歐元咧跌咗少少落去，而家又彈穿翻呢個1.32嘅位置係1.325啊！咁反而個dollar yen咧就80.47嘅，而家係真係你要將自己嘅 target 再升高啲。我覺得你個胸懷要有大志，你嘅胸懷絕對可以撐到艇噶吓。咩丞相先可以撐艇啊？係丞相先撐艇，我唔知撐唔撐到艇啦。唔係因為你嘅性格同埋你嘅胸懷咧，係足夠去撐艇嘅。我盡量啦，希望第日會。我會鞭策你噶，越做越好啦，越做越好。多謝大家支持啊！咁而家呢個美股咧就跌緊4點啊，13,200點嘅標普500指數咧1,394點啊，跌2點。咁其實唔係因為阿 Mark 咧就每次上嚟咧印晒一沓二沓咁樣咧，仲要有一啲好澀嘅嘢咧，我見到好似好威咁。唔係因為呢樣嘢咯，係因為同你一路做節目嘅時候咧磨合出嚟咧，係見到你係有一啲火花出嚟，唔係我哋磨合之間咧令到你有火花，而係你自己本身咧係有火花嘅。係我覺得個個人都有啲佢自己中意嘅嘢嘅，咁啱我中意嗰啲嘢就咁簡單咯。係即係你中意就 OK 嘅啦，其實你中意就自然會做得起勁啦，你唔計較啦，咁同埋即係好似頭先講，即係頭先啱第一首歌播有種嘛，佢嗰度講其實我唔係話我
係最叻定係點樣天下無敵，只不過係我唔怕痛啫嘛，即係只不過我中意做，咁你有機會我就放膽做，其實就係一件咁嘅事。同埋係應該係再更上一層樓咯，將你中意嗰啲嘢咧係更加可以發揚光大嘅。成理貴言啦，絕對可以嘅係。咁但係其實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Mark 啊，正話都提到啦。佢喺另外一個媒介咧，其實都有提到啊。因為個市場咧，到底係等緊乜啊？咁其實我呢一兩個禮拜咧，佢由5月19號開始啊，嘅港股成交咧係得翻400零億，係維持到去咧琴日為止嘅。咁今日係彈翻上去500零億嘅。咁其實咧個400零億嗰個成交咧，你話少的，而且確真係。如果係以近期嚟比呢，的而且確係幾少。咁但係呢個市場氣氛呢，係好似唔知喺度呢，好似想等一啲嘢發生。咁但係呢，又唔知係啲咩嘢發生。例如你喺另外一個媒介寫嗰度啦，咁就寫咗而家嗰個經濟嘅大環境嘅情況出嚟啦，包括歐洲啊、美國啊咁樣。咁但係呢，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呢，想有啲咩嘢去發生嘅喎。咁當然啦，trader 心態一定係越亂越好㗎，我越多機會啊。咁但係問題係到底係想等啲咩呢？其實係想等啲嘢出嚟嘅，而唔係話真係想睇到個現象呢係有啲咩嘢發生緊啊。但係其實呢個係牽涉到我哋作為觀察者咧，嗱而家即係非常之好科學咁，又講一個觀察者、被觀察者嗰啲，又講翻啲好似之前講索羅斯嗰啲咁啦。係，其實通常我第一個問題，呢個問題係點咧？就係先2日，其實今日禮拜五，係尋日啫。係咁有個朋友咁好多年噶啦，咁啊係大學啲同學嚟嘅，咁佢上網無情情問我。喂，而家個市究竟佢個 exactly 嘅 wording 係咧，就即係我已經美化咗啊！佢嘅 wording 係個市究竟等緊乜嘢？係就咁，大家好清楚啦。廣東話識聽就肯定知我講乜嘢。咁但係個問題就好簡單啦，係咪真係咁易答咧？咁通常如果我譬如假設啊，我做節目啦，或者係平時做評論啦咁樣，咁咪照答咯。譬如歐洲會發生啲咩環境啊？呢個聯儲局有啲咩？譬如我哋上個禮拜就話聯儲局嚟緊會有議息聲明啊，咁大家等佢會唔會講 QE3啊？blah blah blah。咁又或者等呢個即係年中嘅時候，當內地嗰個政治係換屆比較順利之後啊，會唔會宏調會點做？會唔會放寬啊？或者減存款準備金率啦？blah blah blah。又或者歐洲嗰度會唔會嗰啲債息會點樣啊？西班牙會唔會爆啊？細科齊選唔選到啊？諸如此類，blah blah blah。咁但係咧呢啲講法咧就呢個第一層次，我會覺得咧答頭先講個問題，個市究竟等緊乜嘢呢個問題咧有3個層次起碼。第一個層次就係咁照直答啦，即係你人哋問你乜你咪答乜啦。咁通常就滿足到絕大多數人。咁但係我係比較衰啲嘅，咁我真係衰嘅，咁我就會覺得其實真係咁樣答嘅咩？咁我就諗到一樣嘢啦。如果你話個市等緊啲乜嘢消息，等緊啲乜嘢，咁即係好似真係等緊咁樣啦。咁如果你話我真係知，即係如果你問我等緊乜嘢啊？你 suppose 你當我知道等緊乜嘢啦。如果我真係知道等緊乜嘢，咁嗰啲乜嘢咪即係某程度上我哋個 expectation， 我哋嘅預期之內咯。即係雖然我未必係成個形狀出到嚟，譬如我話我知道我等緊。阿 Q 爺一陣入嚟，或者我知道等緊今晚嘅節目做完，或者我知道等緊一陣要去食雲吞麵，諸如此類。咁我知道嗰嚿嘢，咁你已經某個預期知道咗啦，你大概知道個消息係咩啦。咁其實已經係會對個市價有影響啦。你唔會話真係完全冇影響啦。係啊。咁既然係咁，咁你再問我呢啲消息仲有咩用咧？已經係市價反映咗。咁但係調翻轉頭，好啦，咁如果你頭先話。已經反映咗，已經知道咗，咁好啦，咁唔知嗰啲咧，咁唔知嗰啲消息，咁唔知嗰啲消息就係隨機噶啦嘛。既然係隨機，咁我更加答你唔到啦，即係我想答都答你唔到，即係話無論係我知嘅，定係我唔知嘅，其實都答你唔到嘅。即係你問我而家等緊啲乜嘢？譬如我等緊巴士或者等緊的士，咁我好清楚啦，咁已經有個形象出嚟啦，幾多點鐘會有架巴士，咁但係而家係話我等緊啲嘢。咁如果我答到俾你聽，我係等緊歐洲嗰度有啲咩聲明，或者美國方面白蘭花講乜嘢，或者係內地嗰個存款準備金率係咩？
其實某程度上我哋個事態發展其實咪已經喺嗰個市價上面反映咗咯。咁我再等嚟做乜鬼？因為嗰啲嘢已經反映咗啦嘛，一定係等一啲真係有效力嘅嘢，就係一定係隨機嘅，並且係之前冇預計過嘅、意料之外嘅嘢啊嘛。咁既然係意料之外嘅、隨機嘅，我點答你啫？呢個係第二層次，第二層次。咁我諗大家明啦。第三層次係咩咧？頭先我哋問題一開始就話個市究竟等緊乜嘢消息啊嘛？咁我美化少少，唔好叫個市啦，叫市場啦。市場究竟等待什麼消息啦嚇？即係文雅啲去講，我又奇怪啦。市場等緊啲嘢，因為呢個字係成日大家用啊，個市場咧，而家就期望咩？市場就憧憬咩？市就嗱，成日都聽係嘛？即係朝頭早新聞報導係咁講，即係股市嘅評論係咁講，大家即係好似習以為常。咁但係咩叫市場期望緊啲或者市場等緊啲嘢？市場係乜嘢先？第一件事，市場係咩？嗱，通常我哋以前好清楚噶嘛，譬如樓下個街市當你領匯嘅街市，咁有啲咩喺度，咁啊嗰個叫市場啦。或者後尾以前做Wall Street 啊，即係真係有鳳場喺隔離噶嘛，所以命名就係 Wall Street 啊嘛。咁有啲人喺度做交易，或者係甚至你講 LME 而家大家即係港交所要買嘅嗰個，即係有啲交易啦，係嘛？都要有個地方，有個場合，或者有個系統，然之後大家有買有賣去做交易啦。我哋理解其實係可能一個系統、一個制度、一個組織咁樣去諗，去方便大家做交易。咁呢個系統、制度或者係組織咧，佢唔會預期啲乜嘢㗎。我哋預期啲乜嘢一定係個人啦，一個二個人，譬如可能係 Sandy 你，或者係入邊控制室嘅同事，或者喺出邊聽緊嘅聽眾啦，係咪？個人先至會預期啊。咁既然個人先預期，我哋係咪咁容易將佢加埋晒一齊咧？嗱，你有你期望啊，你有你諗法，你有你嘅風險啊嘅個 preference 啊，所有嘢係咪就咁可以隨便噏一句個市預期啲咩，或者個市等緊咩消息？其實我唔知嘅，我唔知啊 Sandy 等緊咩，我又唔知出邊聽眾等緊咩。即係嗱，大家就冇細心去諗呢樣嘢。通常我哋習慣即係好簡單。咁當然你話我要好難先定義到咩叫市場嘅，咁我就諗下。如果我哋答唔到何謂市場，咁我哋不如答什麼不是市場啦。咁好明顯，個人就不是市場啦。頭先講，咁個人有一紮咁嘅個人，每個有唔同嘅取向嘅時候，係咪真係咁容易將佢哋所有嘅嘢、心理嘅狀態好，佢可以歸納到，可以咁樣歸納埋一齊咧？如果唔得嘅話，咁我哋再勉強地攞一個咁樣籠統嘅字眼去講市場或者個市市況，去期望緊啲咩？其實係咪有啲自欺欺人咧？咁我要講嘅係咩咧？就係太多時候喺我哋財經嘅評論啊，或者係平時傳媒嗰啲報導裏邊咧，習以為常。有啲人覺得係習非成是，甚至覺得係習非聖是，個個就好籠統咁問，就結果咧就係籠統咁答。大家好似答咗啲嘢，好似講咗啲嘢，但係然之後其實就冇內容嘅。呢個係好弊，因為如果我10幾20個鐘，大家對住個市啊，對住個市場嗰啲市價，對住呢啲嘢，然之後發覺咧係冇內容嘅。其實好恐怖啊！即係你以為一路接收緊嗰啲信息，你以為係有內容，但係實際上你拆咗出嚟咧，你發覺係冇內容，即係好似啲噪音啊，好似啲 random shot，random shot 都仲好少少，即係直情係啲噪音嚟嘅，咁就好弊啦。所以嗱，其實會擾亂咗你嗰個思維。係啊，因為點解要提呢樣嘢咧？就係其實喺一個財經嘅傳媒啦，或者一個傳媒嘅平台講呢樣嘢咧，係有啲危險嘅。因為 suppose 咧，即係照計咧，一個傳媒嘅平台咧，應該係鼓勵大家不停地聽。不停係睇，不停係接收呢啲信息噶嘛，唔停咁誇張啊嘛，你唔停咁做啊嘛。咁但係如果我話俾你聽，其實有好多呢啲信息，如果我拆咗出嚟係冇內容嘅話咧，咁大家要諗一諗。即係我其實講呢段說話咧，未必適合喺一個咁嘅平台去講。就正如我未必適合，好似我上次講啦，有啲人係期望咧，一個股評或者一個評論員或者一個大師、小師咩師都好啦，就不停要有啱嘅 forecast 俾到佢，然之後佢就好似一個。即係帶領佢行呢個投資嘅路啦。咁我就當時個比喻，上一集個比喻就係話咩咧？你唔係期望嗰個教車師傅教咗你10年之後，佢都仲要喺你側邊，你先至可以揸到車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同一個問題，都唔係好適宜喺財經傳媒傳統上嘅財經傳媒或者平台去講。但係我覺得呢度就講到咯。咁
就希望大家都好耐啦，或者大家都可以接受得到啦，希望下。咁而家呢個美股方面呢，就係升緊2點嘅13,207點啊。其實阿 Mark 啊，我正就係想你講呢啲啊，其實係咁就因為的而且確事實係咧，SFC 做嗰啲投資者教育咧，其實係唔夠㗎，所以咧係要靠你哋咧再教育呢個投資者㗎。咁而家標普500指數跌緊2點嘅。環球金融資訊精準分析，海外股市期貨外匯評論，國金交易所。主持陶國斌、潘碧雲。國際財金大勢，為你全面解構。咁其實我哋都可以透露少少噶啦，因為基本上都定咗噶啦。咁我哋咧喺遲多2個禮拜度咧，啲節目就會有一啲大調動嘅。咁其中咧多謝阿 Mark 鼎力相助啦。咁我哋夜晚個節目咧，亦都會有一個變動喺度嘅。咁但係咧，阿 Mark 會我已經掹住佢衫尾啊，唔准走咁樣。我多謝數碼大千台。係啊，咁就所以咧，阿 Mark 咧就會跟住個節目咧就一齊會調上去日頭嘅時間嘅。咁但係咧再確實嘅時間同埋個節目名又或者其他嘅 promo 咧，咁我哋稍後嘅時間咧遲多1-2個禮拜嘅時候咧就會出噶啦。咁所以點解咧？琴晚阿 Mark 好心水清嘅，佢話咦，點解黃國英喺琴晚嘅節目最後一首歌係最後一夜嘅？點解？冇錯，就係因為阿黃國英咧就因為其實你哋唔係話個禮拜都可以抽到時間上嚟啊，咁啲 schedule 問題，咁其實咧喺節目大調動嘅時候咧，咁就阿黃國英琴晚已經係最後一集上呢個國金交易所噶啦，咁就講到呢度咧，就講下呢個道指先啦，升緊18點啊，13,223點啊，標普500指數方面咧就1,396點，微跌唔夠1點嘅，而家暫時係。咁但係咧，其實阿 Mark 正話咧就提到佢講嗰個3個層次去解釋翻究竟嘅市場咧而家係等緊啲乜？咁的而且確係咧，佢正話講嗰番話咧，都俾我有一個心思，就係其實而家有好多嘅傳媒平台咧，有好多做特別係我淨係講財經啦，因為其他嘅政治其實我又唔係好識，咁都係由呢個新聞出身嘅人咧去做 program 嘅。咁你心水清嘅應該係Now Cable 新城又或者係而家嘅港台甚至乎係商台，其實冇乜 program 嘅係，咁就冇乜財經 program 應該咁講。咁基本上咧，咁多嘅傳媒界咧，電子傳媒界咧，基本上佢哋都係咧用新聞 training 出身嘅人咧去做翻財經嘅 program。咁所以其實咧，某程度上有個難點喺度㗎，咁嘅難點就係咧，其實如果我自己因為都係新聞 training 出身嘅啦，你都係啦，其實你以前喺信報做記者，我做過記者，做過編輯，做過編劇吓。咁編劇唔計唔計，但係你傳媒係做過。你將你自己嘅套翻入去咧，做記者、做編輯嗰陣啦，係咪要100% accuracy 㗎？係要 zero defect 噶嘛？因為我哋講嘅嘢咧，全部都係要準確性噶嘛，係即係唔可以有錯誤喺度嘅，即係你唔好講謬誤添啊！即係直頭錯都唔得噶嘛，錯嘅話特別喺電視度咧，真係俾廣管局投訴信咧，你隔1個禮拜就即收到噶啦。咁佢唔係俾你喎，係俾你老細啊嘛，因為嗰個壓力你可以想象到幾大啊！咁所以咧，如果要新聞 training 出身嘅人去做一個 comment 咧，其實個難度好大噶，尤其你自己喺信報跳出嚟要做 analyst 我做過嘅時候幾個地方嘅信報做過啦，其他地方都做過，係有啲係編輯，有啲係記者，咁但係整體上我理解你個講法。係啊，當你轉 analyst 嘅時候咧，你係特別明顯感覺到嘅，即係正如我又做 news 一跳去做 program host 嘅時候咧，我係好感受到嗰個唔係個分嘢啊，係個 hurdle 啊，我淨係跨唔過嗰個 hurdle。你叫我去即係好似有少少我唔係貶義嚟嘅，咁但係因為你講 macro 嘅時候咧，特別係講 macro 經濟嘅時候咧，咁其實你係有少少吹水 feel 嘅係。咁你嗰個吹水 feel 咧，可以去到好遠，你自己都唔知去咗邊，跟住然後再翻嚟 on the ground到底我講咗啲咩咧？但係新聞唔同嘛，我哋真係一篇篇稿照讀㗎。
咁我哋嗰篇稿咧係經過採訪。經過審查，即係有編輯去幫你審完之後改完之後，跟住然後你照讀嘅，係照讀嘅，唔係我哋而家做節目呢。雖然你見到我哋好似台頭好多嘢啊，好多電視、好多電腦、好多 print material 喺度，但我哋係消化完之後就咁講噶嘛，唔同我哋係逐粒字照讀嘅，係即係而且係唔錯得嘅，錯一粒字都會俾老細頂噶嘛。咁所以呢，其實可以講翻呢，而家做好多嘅media 入邊呢，要好似大錢台入邊呢，係有好多嘅 program host 呢，係可以自己做翻 comment 呢。其實係難嘅，係基本上係冇一個 media 係做到呢樣嘢嘅。咁所以點解呢？我哋揾阿 Mark 啊，又或者揾其他嘅 guest host 上嚟國金交易所嘅時候呢，咁基本上我唔係要佢哋全部淨係講翻佢哋日頭喺其他嘅 media 去繼續再講嘅嗰一紮嘢咯，已經係即係正如咧，點解我會願意俾篇幅阿 Mark 咧去講佢即係話喺 ET 咧寫嗰篇文章咧，咁其實係有啲 feel 嘅，係即係唔係話完全係有啲咩數字啊，你貼邊一隻題目啊，貼邊一隻股價，咁如果我仲係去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咁不如我去 Now 做啦，我去 Cable 做啦，點解我唔去港台做啫？係咪先？咁阿 Mark 都會話你唔好再逼我上嚟啦，好遠啊，數碼港。我覺得其實個問題就係咧，頭先我哋探討過一樣嘢啦，就係你唔同嘅製作嘅方式咧，個形式其實就某程度上決定咗個內容。即係好多時我哋譬如頭先講藝術啊，或者其他好多表演嘅嘢咧，都會可以諗到一樣嘢。好多大家會覺得係內容就梗係先行啦，但其實唔係嘅。你嘅形式某程度上已經主宰咗你有咩內容。如果你係一個電子傳媒，你要兼顧嘅嘢係好多，係令到你框住你就只可以講某啲嘢。咁所以就要睇下做一個節目或者一個台或者係即係 in general 嚟講，你想做一樣嘢，究竟你想佢有一個咩形式？咁可以爭好遠好遠嘅。同埋你想表達啲咩？你想 send 啲 message 俾邊一啲受眾？你希望嗰啲受眾係收到啲咩 message 咯？咁呢個都好重要，其實。所以我希望即係如果聽眾朋友係聽到，譬如我呢集啦，或者係其他嘅嘉賓啦，聽到即係其實好可能係同佢哋日頭聽嘅係唔同。係啊，呢個係想有個分工喺度啦。如果即係一模一樣嘅話咧，其實就冇乜特別。阿媽唔使咁夜媽媽咁又陪唔到老婆咁辛苦，禮拜五我陪下老婆去食下飯睇下戲唔好係咪？我真係唔係為咗嗰啲居馬費啊，講真唔係好多嘅啫，我哋俾。而家我最希望就係如果譬如大家聽完呢啲嘢啦，即係譬如頭先講嘅好多嘢啦，我唔知大家有冇興趣，我又覺得好有興趣啦。我希望大家都覺得好有興趣啦。即係就正如咩咧？就正如我頭先提過嗰個教授咧，我喺港大讀書，佢教一個叫做數學經濟一科啦。係咁，其實都幾抽象嘅。咁但係咧，佢好享受，即係一路教好多天文、地理、數學、科學、哲學、藝術唔同嘅嘢，佢可以融會貫通 present 俾我哋睇。當然好可能去到最嬲尾咧，你攀唔到嗰個程度，但係你仍然會覺得係好享受啊！即係可以有呢樣咁嘅感覺。咁我希望大家都會即係你又唔係同我同一樣啦，即係唔係一模一樣中意呢啲文、呢啲學術或者呢啲投資嘅諗法。咁但係咧，我希望你係享受，係啊，即係呢樣係緊要。即係 instead of 我俾個 number 你，我都係講嗰個問題啦。點解要我俾 number 咧？即係當然有某啲情況之下，我俾 number 係合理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唔去嘗試理解究竟嗰個投資係做緊啲乜嘢嘅，唔去嘗試理解點解要用一個咁嘅態度去處理止蝕啦，或者處理加注啊呢啲嘢，而淨係想話俾我聽你一定要每個 forecast 都係準嘅，然之後我就跟落去。咁既然有得咁不勞而獲嘅，不如你俾你個戶口 number 我咪得咯。咁使乜我俾嗰啲股票 number 你咧？係咯，即係就係咁簡單一件事。咁當然唔知大家覺得 O 唔 OK 啦吓，即係咁樣去講就。OK， 絕對 OK， 因為呢個係事實嘅反應嚟嘅。即係如果你係純粹咧，你係 target oriented 嘅，咁我覺得你唔好再聽啲咩節目啦。即使係日頭俾 number 嗰啲節目，其實都唔需要聽啦，已經，因為你 target oriented 嘛，你淨係希望自己嘅戶口進賬咗啫嘛。咁話俾你知，冇一個節目可以 100% 令到你嘅戶口係聽完嗰個節目之後而有進賬嘅。
即係只會係令大家係多咗啲嘢。你如果係可以思考到，無論係資訊又好啦，或者理論又好啦，或者係一啲諗法都好啦。如果你能夠消化咗，你自己有獨立思考，然之後自己判斷得到咧，其實咁係最理想嘅一件事。因為講真係一樣米養百樣人啦，對住同一個傳媒唔同嘅受眾去講，個個人個處境都唔同嘅。你冇可能話講一樣嘢就個個都 fit 晒嘅。你覺得係最好嘅投資，可能人哋覺得啱啱調翻轉頭。但係如果係你從嗰個 example 或者嗰個例子嗰個諗法去諗到啲嘢係 for 你自己有用嘅話咧，我覺得就先至係達到個目的啦。如果唔係你嘥咗個平台，因為個平台都去到咁多人嗰度，點解唔做一個咁嘅嘢咧？係啊，而家標普500指數跌唔夠1點嘅。環球金融資訊精準分析，海外股市期貨外匯評論，國金交易所。主持陶國斌、潘碧雲。國際財金大勢，為你全面解構。其實財演呢兩個字咧，我覺得係有啲貶義嘅。我唔知阿 Mark 點諗啦。咁但係咧，我就唔係好中意咧稱呼例如你哋啦，咁好多時都俾人稱呼做財演，我又唔好中意叫你哋做財演喎，因為我覺得咧，你哋係自己有本身嘅 expertise 喺度嘅。咁因為我哋咧自己本身有好多嘅 training 啦，即係我正話提過啦，即係點解用咁大嘅篇幅去提其他嘅 electronic media 包括 print 其實都係有呢個問題嘅。點解要去揾你哋直情係貼市嘅人去 comment 翻個 market？ 因為我哋唔係喺個 market 啊嘛，我哋就算望住部大利是機，我哋都唔係喺個 market 嘛，我哋係 media 嚟噶嘛，我哋唔係 commentator 嚟噶。咁即係你唔好計外國有好多嘅報紙，好多嘅即係嘅記者係可以犀利到去做一啲評論員嘅。咁但係我哋而家唔係啊嘛，咁所以點解先要需要你哋啊嘛？咁點解要叫你哋做財演啫？我唔明喎，我自己都唔明。其實個字最初個來源，我相信好多人都有印象，就係喺信報一個財經專欄嘅作家啦。而家你叫唔叫財演就你選擇啦。阿蔡東豪咧就係即係 coin 咗一個咁嘅名出嚟嘅。咁佢就係我嚟形容一啲做財經節目，即係財經傳媒嗰啲電視節目啊、電台節目啊，或者專欄作家啊咁樣，佢係俾一個咁嘅名。咁當然係一個貶義。點解？佢意思即係話你係扮演緊專家，你本身唔係專家。佢係咁樣講。咁但係咧好客觀地嚟講咧，其實係要諗一個問題，點解會出現一件咁嘅現象咧？當然唔排除喺一個良莠不齊嘅環境裏邊咧，有啲係真係唔係咁專業，或者唔係咁熟悉佢講嘅嘢，而佢又繼續講。咁但係要留意點解會有一件咁嘅事咧？就係一個傳媒嘅生態 favor 呢樣嘢。係傳媒需要一啲人去 comment， 去俾講法，而俾 comment 嘅人可能佢要爭取曝光，要幫公司做宣傳，即係好多。即係大家互惠互利，我俾個平台你去講，而我嗰個傳媒嘅成本啊，製作成本其實變相就減低，其實係一件咁嘅事一個生態。咁但係又要考慮一樣嘢，咁頭先講財經員咪話啱咗咯，係咪？如果咁樣講，但係你要明白一樣嘢，因為如果頭先你講財經傳媒佢要揾一啲人去 comment， 但係喺某啲券商、某啲銀行或者某啲金融機構咧，佢哋負責做研究嘅人咧係禁止佢哋講嘅，佢哋要講嘅嘢只可以同個客講，只可以喺個報告裏邊講。咁同埋一個問題就係，因為呢啲 view 係要俾錢先。係啦，咁同埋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嗰個財經節目假設啊，譬如我當你係揾一啲所謂外資大行嘅分析員去講，第一件事佢公司可能禁止佢講。第二件事咧就係點解你會覺得佢專業咧？因為佢淨係研究某一個 sector、某個行業，可能即係2-3間公司。咁而事實上，你揾佢嘅時候咧，佢甚至可以篩選你嘅問題，佢可以唔答，可以錄影，可以你要 fact 晒所有嘢過嚟我先答。但係如果係一啲即時回應嘅電視節目或者電台節目，或者甚至某啲報章雜誌都會有類似嘅一啲欄目嘅時候咧，基本上個難度係高好多。即係如果你俾個咁嘅情況，你淨係全天候淨係研究2隻股票，仲要問親問題，佢都仲可以慢慢篩選嘅話，一定熟。咁但係問題，如果要你即時回答嘅時候咧，講緊有幾千隻股票，仲要旁及其他資產咧，係另一件事。所以要考慮埋呢一樣嘢咧，去講財演呢個字咧，
大家先至講得比較心安理得啲，我覺得係。同埋我會覺得咧，如果我哋喺一個 media 嘅環境底下去講嘢啊，去評論啊嗰樣嘢，唔否認咧，某程度上呢個係一個 performance，係一個表演。即係佢唔係純粹評論，唔係純粹即係有唔同嘅節目有唔同嘅要求啦。但係佢某程度上係一個 performance，係一個 art 嚟嘅，係一個藝術嚟嘅。即係如果用呢個角度去睇咧，演員呢個字咧就唔係純粹貶義。即係任何嘅人，但係要考慮一樣嘢。而家我發覺咧，去到好濫陳腔濫調係咩意思咧？任何人只要你去電台、你去電視、你喺報章雜誌，總之係for大眾嘅。你講嘢，甚至而家大眾到一個程度，你 Bloomberg TV 啊、CNBC 啊嗰啲咧，任何人一律只要你係接受訪問咧，你除非你係大老闆，否則咧我都會話你係財經演員，我都會話你係吹水佬，我都會話你係一個咁嘅貶義嘅字咧，我就要考慮一樣嘢。最初點解要 coin 一個咁嘅名出嚟咧？就係因為有啲人係真係專家，而唔係扮演專家。有啲人佢真係專業評論員，而唔係扮演專業評論員。咁但係當你每一個人只要佢做一個節目，講一啲嘢，接受訪問，你都話佢係演員，你都係話佢扮演專家，你扮演評論員嘅話呢，嗰個字眼本身已經冇意思。或者我用另一個方法講，我哋點解要俾唔同嘅物件一啲字眼、一啲名詞咧？譬如呢樽水，我哋叫水，呢個叫 iPhone， 呢個叫滑鼠，係因為嗰樣嘢真係可以指涉緊、refer 緊嗰個東西啊嘛。而我哋可以分辨到唔同嘅嘢啊嘛。譬如我講壞人、好人，咁梗係有好有壞。咁我講壞人呢個字先至有區分啦。但係如果去到任何情況之下，我話所有人都係壞人咧，咁壞人呢個字咧，其實嚴格嚟講係冇意義嘅。所以如果大家見到任何喺電台、電視所有 media， 你接受訪問、你講嘢、你發表嘢，你就叫演員嘅話咧，演員呢個字咧已經係濫用到一個程度咧，就係 by itself 佢本身已經係冇意義。所以我希望大家即係唔係因為我本身係做呢個崗位，或者成日要做節目啊，或者成日接受訪問先去咁講，而係從頭先講一個哲學嘅問題，一個好哲學嘅問題就係，如果你講一個說話係講到係完全係任何情況之下都係冇例外地係 apply 嘅話咧，咁你要諗下咧，其實嗰個說法仲有冇意思？即係呢個大家不妨，即係我唔係當話咩即係自己身為業內去講咩嘢，而係純粹當係一個科學啫，或者有個哲學、一個認知嘅問題。大家諗一諗，如果任何人講任何嘢，做親節目就叫演員嘅話咧，演員仲有冇意思咧？冇意思嘅，即係我唔係你拍電影嗰個叫演員啦，或者係拍電視劇嗰個叫演員啦。但係將一個字係無限擴大，指涉晒所有嘢咧。嗰種無限擴大嗰種嘅行為本身，唔單止係冇意義，甚至係將原本 coin 呢個名嗰個人啊，應該都包埋在內嘅。因為佢都係會做電台節目，都係可能喺電視台有 comment 或者係喺專欄裏邊會寫嘢。咁你點樣區分呢？呢個就係個問題。所以其實咧，個區分咧係必須存在嘅。咁例如咧，你哋好多時可能喺電視或者喺電台、喺報紙度咧，見到佢哋寫嘢，又或者去講嘢嘅時候，即係有冇考慮到其實佢哋喺背後咧，其實做咗好多功課㗎。咁我自己親眼就見到咧，即係例如阿媽，有時阿黃國英甚至乎係兩手空空，佢淨係攞住幾部機上嚟。但係你唔好忘記，佢出去，佢哋係真係見咗好多嘅公司，佢哋做咗好多嘅 site survey。講緊嘅 site survey 唔係就咁上人哋 office 望下算，真係去到人哋嘅公司，去到個廠，返大陸啊，睇人哋現兜兜到底人哋嘅公司係做緊啲乜？呢啲係功課嚟㗎。呢啲唔係空口講白話，唔係浪得虛名嘅。咁所以咧，其實例如阿小瑜咁啊，小瑜佢又要上大陸去睇廠，咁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花精神、花時間、花心機嘅，同埋佢哋有咁嘅 background training，去令到佢哋可以有咁嘅知識去分析嗰啲公司到底值唔值得，佢話俾你知值唔值得。咁所以咧，你話演員係一個藝術家嚟嘅，我哋而家講緊人哋就算係上得去做得戲嘅，人哋都有個 training 喺度㗎。咁所以咧，即係你唔好以為而家有好多嘅 analyst 咧，搭咗幾片粉咁上去咧，就當人哋係演員咯。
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大家又調翻轉頭，批評係好容易，即係我就正係用演員呢個樣角度咧，有個導演同我講過，你做得翻咧，你先好批評人。即係譬如一隻歌唔好聽啊，咁你做唔做呢隻歌咧？配唔配到 cut 落去咧？配唔到你就唔好隨便批評。咁我哋今日好多謝阿 Mark 上嚟啊，阿陶國斌啊，咁我哋下個禮拜咧，國金交易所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